嗰啲係10米啊嘛，即係9米、10米嗰啲唔好啊，佢如果佢要抄你啊，我哋今班係10米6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10米6係白板㗎。講真係正啊，多謝啊。係啊。如果抄起上嚟嗰陣佢啱，咪我哋啱咯嘛。你真係有好有交通意外。係啦，係啊。仲有啊，你點知有冇交通意外㗎？你入晒㗎咯喎。係啊，呢樣先係攞命啊！係啊，你唔好以為嗰張報紙攞命。你唔好以為咁擺喺度你可以廿個唔使你啊，唔係㗎，賴嘢我哋入晒㗎。佢最花街啊呢樣。係咯，佢同呢個嗰啲規劃講，我話嗱，你叫我行唔緊要，嗱賴嘢嗰時你話真係嗰間唔啱啦。所以34嗰啲行34咧一定要行10米㗎，一個波行車。